係講呢一樣嘢啦。嗱，我見到好多朋友都已經開始問啦，係啊，病啊，或者天黑地沖啊病啊，或者係薪金啊，薪金嘅朋友都突然間發高燒、吐瀉咗3日啊咁樣。好嗱，我哋今日咧正正就係講係啦，正正就係想講呢樣嘢啦，就係我哋嘅五行體質啦。有啲乜嘢係最容易病啊？即係我哋嘅身體係要注意啲咩咧？咁啊，又加上預埋，其實成個五嘅月份啊，有成個月噶嘛。我哋應該由6月6號開始係咪？即係都到7月6號嘅喎，即係都仲有兩個禮拜嚟嘅喎。咁我哋係火旺嘅月係去到8月7號嘅，因為丙午跟住之後丁未都係火旺㗎，月尾都係火旺。係啊，好啊。咁即係話我哋成個夏天嚇，即係成個呢3個月成個夏天，有啲個係啦，連埋去到月尾個月啦。咁總共我哋五行嘅人各自真係要好注意啲咩啦？咁我哋不如而家講下好唔好啊？五行體質最大鑊係咩啊？頭先你都透露咗。咪根心金咯，嗰日徐仲文辛金噶嘛，嗰日係地支4個7煞啊嘛，我即係提佢，喂，你地支4個7煞小心啲啊！佢提我好好啊，即係咧師傅有陣時咧提咧，除咗睇之前講嗰個我克者為財，即係邊個係財同埋六合彩之外咧，其實我哋有時課程都有講嘅，即係個5對於我哋7煞啊嘛，所以佢一 send 俾我咧，我已經醒水啊，即係自己睇路啊嗰日。小心啲，唔好病啊！揸車穩慢啲啊！我唔敢揸快車嗰日，我行8條到80啊，行70幾啊，我70咋，我唔敢行得快，因為7煞啊嘛，全部7煞啊嘛。係啊，4個7煞啊，好危險嘅。唔係我都係㗎，我自己最忌水啊嘛。我大水嗰日，唉，都唔好出街啊，都唔得啦。嗰日就係黑雨喎，嗰日癸亥日大水黑雨。跟住死啦！我知唔知啊？我係翻工，我已經係着晒衫褲鞋襪噶。跟住話黑雨啊！你知我個 view 幾靚啦？突然間望住出邊烏雲密布，我打電話俾阿妹啊，唔好意思，你同我 cancel booking 啦。阿哥黑雨啊！啲客嚟都好危險嘅，都係唔好啊咁樣。係啊，其實自己都驚。咁啊唔好啊，講好啊阿哥咁樣，咁啲 booking 繼續氹落去啊，係啊，阿妹辛苦晒你啊，咁你都早啲翻屋企。阿妹翻咗去啊？哦，佢朝早啊，係啊，因為嗰日係阿妹係永遠係唔跟時間㗎，佢係最早翻工最遲放工嘅一個嚟㗎，佢係緊金嚟㗎，佢好中意好巡查嘅。大家去旅行或者喺街外嘅時候，係咪都會慣咗連 public WiFi 咧？但係你有冇留意過網上嘅安全問題啊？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，我自己成日周圍走覺得好方便嘅小工具 NordVPN。有時我哋喺酒店、機場或者 cafe 連免費 WiFi 揾資料 log in 入 password， 甚至乎入信用卡嘅資料俾錢。如果網絡冇加密咧，其實都有啲風險㗎。但係只要開住 NordVPN 就可以自動幫你加密上網連線，好好咁保護你嘅個人私隱同埋密碼。而且連線速度一樣咁穩定，完全唔影響平時上網嘅體驗。除咗保障安全，佢喺日常生活咧都非常實用嘅。例如你想跨區睇其他國家專屬嘅劇集同埋電影啦，又或者你想用一啲香港地區受限制嘅 AI 工具，只需要簡單咁一鍵切換 IP 就可以好順暢咁樣連過去，真係好方便㗎。我覺得最抵讚嘅咧就係而家一個賬戶已經可以同時支援多達10部嘅裝置，你部手機啦、電腦啦、平板都冇問題，甚至乎連屋企嗰部 Smart TV 同埋 Apple Vision Pro 都支援。無論係自己做嘢定係同屋企人一齊去旅行，都可以靈活咁樣受到保護啦。如果你都想上網安心啲、自由啲，真係好推薦大家試用 NordVPN。而家透過我哋指天椒嘅專屬連結購買，或者喺結賬嘅時候輸入優惠碼 Chi10，購買一個2年嘅方案啦，會加送4個月嘅服務嘅。佢哋仲有提供30日嘅退款保證，萬一試完覺得唔啱用，都可以隨時退款，完全冇負擔。有需要嘅朋友，我向你推介 NordVPN。係啦，喂嗱，好多朋友咧，都明我哋講乜啦，個個喺度自己報啦，係啊，好明嘅 ，sorry 啊，係明啊，係啊，真係㗎。個基本概念唔係即係話克啊，即係譬如假設我哋辛金或者庚金，因為火旺咁就火克金，所以就影響到我哋健康，係咪咁樣理解啊？冇錯，因為官同埋七煞咧，官就係壓力啦，壓力之中都係病嘅，即係因為個火太旺，旺到不得了啊！丁火即係又係官煞啦，七煞就係一定係病添，因為咧你係
跟住之後根同埋辛咧，個五字好強噶嘛。你流月流一定係會透到丙火啊或者丁火嘅，嗰啲就係超級勁火嘅日子咯本身。所以咧，我哋去睇嘅，除咗火好強嘅人咧係有一個叫肺管皮膚嘅問題啦。原來火多咧就係代表炎症咁解嘅，火多亦都代表成日發燒咁解嘅。即係原來八字好多火啊，跟住即係流月流日全部係火嘅話，突然間發燒嘅。就發燒嘅，就會發燒嘅。跟住咧炎症啦，第三嘅話咧係情緒問題啊，因為火係代表好脾氣，要發散出嚟啊。即係原來我忍唔住，我就要鬧人啦。你睇翻啲一兩個月啦，你周街拍嘅片啦，就係打交啊、發脾氣啊、癲晒嘅，即係唔係淨係香港，係全世界啊！都係有呢啲咁嘅情緒問題嚟嘅，即係因為個火係會影響到人嘅，溫度係會影響到人噶嘛。即係你嗰日即係你好熱嘅話，你都會敏陣啲噶嘛。所以其實係要開冷氣嘅，唔好唔開冷氣。即係有人屋企壞咗冷氣嗰啲咧，就要關心佢多啲嚇。關心佢多啲啊！冷氣，我梗係好翻啦，Vincent 好翻啦個冷氣。好翻啦！唔夏天嗰日唔壞喎，瞓廳啊，啱啱成日睇波啊。咁有冇得化解㗎？譬如如果假設咧，明知七煞，明知係我哋係庚金辛金，夏天因為仲有㗎嘛，月尾仲要殺到8月㗎嘛，有冇特別嘢可以化㗎？譬如話如果你個八字要即係好多火嘅，你咪要帶好多金水嘅嘢咯，即係好似自生買啲金啊、金屬嘅嘢啊，飲多啲水啊，跟住之後好似着好多湖水藍色衫啊，呢啲咁嘅嘢顏色衫啊咁樣咯，跟住提醒自己唔好發老脾咯。啊，我今日好興，唔好鬧人啊，唔好俾呢個思想圍繞住自己個情緒咯。你係會敏感啲㗎，真係㗎。喂，你而家更加，我哋香港人更加火旺嘅，佢中意踢波嗰啲，睇波嗰啲，因為個個唔瞓覺，夜晚個肝火盛啊，跟住之後，阿朱生話佢個牙肉腫喎，我都牙肉腫啦，我夜晚黑走出嚟睇波，呢個就係火氣上炎啊嘛，跟住之後個個都係肝火盛㗎啦。咁咪飲晚五花茶、菊花茶頂住先咯，你又要睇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原來火一樣嘢，頭先火克金嘅嘢咧，原來火本身係代表係咩嘢？心臟、血同埋眼嘅問題嚟嘅，心血同埋眼啊。咁咧，原來你係咪淨係關於金錢唔係嘅？因為火好旺嘅話，就會同水大家會相沖嘅。即係原來你係水日，或者你條命好多水，跟住個火沖咧就係一個叫水火相沖。水火相沖咧，大部分應心血木先嘅，即係應心臟、血壓、眼嘅。即係原來打個比喻來，要小心啲中風啊，輕微中風啊，對眼生眼瘡啊。我有一個眼，唔係我話翻俾你聽，我唔係眼個眼爆咗。嗰個微絲血管咧，我哋嗰日就係水火嗰日咯，我八字好多水，咪水火相沖，我咪爆咗微絲血管咯。嗰日就係嗰日係唔知係火日定係水日嚟㗎。哇！做咩啊？我睇唔到嘢啦，我爆咗微絲血管咯。跟住之後不停滴嗰啲眼藥水，跟住第二日先好翻咯。咁我就係要睇住眼嘅微絲血管本身。跟住心血木啊，同埋個血嘅問題要小心啲嘅。即係血壓嘅問題啊。即係突然間血壓高啊、血壓低啊，好呢一樣嘢嘅。咁呢個咧其實有3樣嘢啦，火好旺嘅嘢就係關於火嘅病啦，火克金嘅人有問題啦，肺管皮膚啦。第二樣嘢水火相沖，個水都容易有問題嘅，因為大家互對沖嘅。咁水啊相對嚟講係少啲嘅本身啊。因為水就係腎膀胱婦科嘅問題啊。因為阿水同埋阿火打緊交嘅話，阿水係贏嘅，即係你有冇見過阿火打落個水度，個水唔會熄噶嘛，啲水唔會突然間炸開晒噶嘛，即係未到咁緊要噶嘛。但係你個一個火，你淋熄個水係會熄滅噶嘛，所以水火打交嘅話係火會輸嘅啊。咁雖然你個火好大火，火會輸嘅本身。咁但係隨時，但係有陣時有啲煲蠟效應啊！煲蠟效應嗰個煲蠟效應都係產生喺火嘅異象，都係心臟血壓眼容易有事嘅。
所以就要睇住啲長輩啊，啲血管啊，朝頭早起身啊，中風啊，溫度嘅結構嘅問題啦，呢、個就心血脈啦。咁頭先講過第三先係腎膀胱婦科嘅嘢嘅，第三先係啫。你話水嘅意思即係話嗰個命，如果嗰個命係貴水飲水啊，而夠大火就會影佢上。唔係，係成個八字好多水。好多水，好多水，係啊。咁師傅，我有問題，係我想問問題。如果你假設頭先講啦，譬如火克金啦，譬如辛金或者庚金，但係佢本身條命係需要金嘅咧，佢要係起，唔係，sorry，佢條命要起火嘅咧。即係雖然火克金，但係佢條命係起火喎。咁係會唔會起火係代表佢行運，但係因為佢唔要金嘅話，運還運，事還事喎。佢好運，但係有嘢發生啦。佢一樣係肺氣管、皮膚嗰 part 有問題。即係打個比喻。喂，佢嗰日火係佢條命個財星啊，本身命財星，即係話打個比喻，用壬水，佢下邊好多金嘅，又有辛金，秋天出世有好多金或者冬天出世。原來金咧，佢唔需要壬水身好強嘅，佢唔需要金去生水嘅。佢行緊火係黑金嘅話，當然係會好啦，即係可以平衡翻，等個水唔使咁多啦。咁原來火嗰日咧就係佢財星啦。但係火克金係代表肺管皮膚啦，事發生事還事，運還運嘅，我哋去睇下，即係有事發生但係一樣個運係代表向上發展咁解啫。收到。即係可能皮膚就拗住，但係咧去買六合彩就會中少少橫彩。喂，係咯，梗係咯，拗住腳，唔住贏錢，事還事啊嘛，事還事，運還運呢個係。即係我哋唔使咧將兩樣嘢撈埋嚟混淆嘅，係咪？哇，咁咧係啊，唔係有陣時個事話，哇，你係慘啦，分手好慘啊！哇，原來分手係行因運先分手喎。哇，原來因為你個桃花星或者夫妻宮係忌神喎，分手係衝開咗你忌神喎，呢個係事啊！哇，你分手好慘，其實係一個忌衝開咗忌神係好嘅喎，明白未啊？佢分手還分手，係因為好運而分手啊！即係唔好以為分開就等於一定係衰嘛。喂，原來有一個家暴嘅，成日恰嘅，或者成日都要為咗個對方還債嘅，哇！分開咗唔知好到不得了啦。明白未啊？啱。嗱，好多金人啊，新人咧都出嚟報道啦。咁咧就嗱呢度咧有一個甲人嘅，即係木嘅朋友啦，佢就話癸亥嗰日佢都仆喺街嗰度喎，膝頭痛到起唔到身，成個人都話癸亥啊！甲人係喺癸亥嘅。係啊，因為癸亥係乜嘢咧？因為甲木係木嚟噶嘛，一個大水個木就會乜嘢？飄咯。個水擺喺個木度啊，甲木啊，一擺個水咪飄咯。咁咪會容易跌到咯。個地腳唔穩啊嘛。係噶，係嗱，新金朋友又話端午節嗰日全日頭痛啦，咁樣啦。咁上次你送俾壬水人一個火日午時買六合彩貼士，佢中咗，多謝師傅。哇，非常好，係啊，你有一次係講話指天椒講嗰日好多人中嘅，指天椒嗰日好多人中嘅，今日率時試一試啦嚇，率時啦，係啊，嗰日中，我哋收間我哋見收好多，試一試啊，係啊，嗱咁呢個新金尾火就講咗先都講咗胡先生嘅問題，係我話頭先都提咗，師傅提咗㗎，入水係啊，今晚率時係啊，喂，好多朋友嗱，我就咁撳出嚟啦，除非有特別嘢啦，咁我哋頭先都講咗金啦，水嘅朋友我哋都講咗啦，水嘅體質。咁我講就係話你個八字係咩過多就容易有咩病咯，即係金木水火都代表咩病咯。即係如果你八字好多木嘅，容易就係啲木咧，即係有甲木啊，啲肝膽有事咯，肝臟膽臟啲骨痛啊，啲骨有事嘅本身。因為木係代表嗰個支架。乙木咧，即係好多乙木啊，會有啲衝嘅，或者係筋腱有事嘅，即係手筋啊、腳筋啊呢啲筋腱有事，亦都代表肝膽有事嘅。丙火好多火咧，亦都係代表心臟有事嘅。丁火都係心臟有事嘅，或者長期性失眠嘅丁火都係嘅。戊土係脾胃，係啊，戊土係脾胃上嘅有事嚟嘅，脾胃。
杞土咧就係腸胃敏感嘅，肚屙肚痛嘅本身。杞土係濕土，係肚屙肚痛嘅。啊，根金咧就係肺氣管皮膚嘅。啊，同埋容易開刀做手術嘅，因為金係代表一把刀個像。啊，辛金咧都係肺氣管皮膚嘅。咁但係辛金咧就係靚嘅，靚係代表喺面部上面嘅嘢嘅，即係容易生暗瘡啊、青春痘啊，即係佢細個辛金啊，細個行丁火運就係佢嘅面部本來好靚嘅，咁就會生青春痘嘅。啊，壬水咧就係腎膀胱啊，腎膀胱婦科嘅，癸水都係腎膀胱婦科嘅本身，即係喺呢度咧就係容易發生問題嘅本身。咁當然啦，嗱我就要再睇下個八字佢有冇子午衝啊、人生衝啊、巳亥衝啊呢啲咁嘅嘢嘅。咁入八字入邊咧巳亥衝咧係啲牙質有問題嘅，牙有問題嘅巳亥衝。第二樣嘢嘅話巳亥衝同埋係左右不分嘅，左右唔協調嘅，係啊，左右唔協調嘅，因為隻腳有問題嘅，隻腳有問題嘅，巳亥衝，跟住卯酉衝咧就係腰骨，卯酉衝就係腰骨痛嘅，永遠都係條腰好痛嘅，跟住子午衝就係血壓問題嘅，同埋要小心子午衝都要小心啲揸車嘅，因為水火相衝都要小心揸車嘅，人生衝咧亦都係揸車嘅問題，但係咧人生衝咧係撞到個頭嘅，唔係巳亥衝係撞隻腳嘅，人生衝係撞個頭嘅，係啦。咁嗰啲神出丑未衝咧，嗰啲咧係唔係意外啦？嗰啲係土咧，就係全部瘤狀嘅嘢嘅，因為代表土代表一粒粒嘅。即係如果你地支有丑戌未三刑咧，就係容易生 cancer 病嘅。你流年有丑戌未三刑咧，嗰三個字擺咗喺度咧，就係一定要去照腸嘅，唔係一定要照，即係一定要驗身。所以咧下年咧未年啊，下年係丁未年啊，所以下年係 cancer 年嚟嘅，個未字就係 cancer 嚟嘅。咁下年就係即係如果你自己本身有丑戌喺個自己嗰個八字裏邊，咁你隔個流年就會擔心啦。你要擔心啦，突然間有 cancer 嘅。咁我哋最擔心係乜嘢咧？就係動土啊！即係原來你有呢個咁嘅組合，唔係未擔心住，因為我哋有一個組合，我哋要有條病引啊，即係有個引啊，個病引就係動土啦。即係突然間有動土，個風水發生問題咧，你就一定要即刻去檢查身體，跟住有機會搬嗰間搬屋就租咗出去就會好啲啦。即係租出去住，唔好受嗰個風水個煞氣影響。即係出去租地方住，係出去租地方住。頭先師傅你講巳亥衝係譬如整隻腳啦，咁呢個就係如果當個流年同你嗰個本身日柱嗰個，譬如我日柱係亥嘅，咁嗰個係流年嘅巳，就係講緊嗰年會撞到腳啦。但係如果我撞到腳，或者揸車問，譬如我原局自帶咧，譬如我原局我自己已經有巳亥衝啦，譬如我原局係巳亥，咁原局同個流年有乜分別㗎？定係我原局代表我成日流年流月係嗰陣時發生問題，你原局嘅有一生人都發生問題。一生人容易你一生人左右不分，但係你冇原局，你冇巳亥衝啊你？我有啊，我年柱巳啊嘛，我日柱亥啊。你年柱係巳啊嘛，你坐住個亥啊嘛，係啊，你咪擺喺隔離啊嘛。我唔係隔離，要隔離先係㗎。隔離先係，係啊，隔離先係㗎。啲人話喂，啲人成日話搖衝冇搖衝㗎。你因為中間有阻隔，你點樣都會擋到啲㗎，冇搖衝㗎，一定係擺喺隔離嘅。啲人話搖衝要揾嘢嚟講啫，唔複雜啲嘢講到。我成日都係同啲學生睇埋我啲書，跟住之後講埋我啲答案，有冇啊？有冇呢啲答案啊？啱唔啱啊？諗到咁複雜做咩啫？見乜講乜啦，又搖衝又剩。支中人緣第三個字同嗰個唔知邊個支中人緣第幾個字，突然間有個合乜鬼嘢一合？你前面嗰啲已經咁大力啦，合乜鬼嘢？我成日喺度窒我啲學生噶嘛，啲學生咪俾我窒到笑到不得了噶嘛。其實咁樣學係簡化啲喎，師傅。你咁樣學仲清楚咗嘅喎。如果唔係頭先點解咁複雜？係你不停第三隻字又搖有計，咁你乜都計到噶嘛？你咁多 combination， 你係啊，因為好多人係中意咁樣去睇到懶嚟複雜嘅嘢。
喂，邊個字係最大力？唔該，你攞重點啦！你諗到後邊咁複雜嘅把鬼咩？你連第一個重點嗰個力度，你都覺得第一個字本係唔大力，你入邊之中人員嗰啲嘢先去做，諗埋啲無謂嘢。咁點解啲人去講之中人員第3個字有個合啊？因為佢睇唔到個表象發生咗個嘢，佢咪突然間揾之中人員嗰第3個字啊，因為呢度合啊，所以有呢啲咁嘅嘢發生。我心諗。你咁早知道，你晨早就講個結果啦，你唔好去有個結果跟住後尾做啦。事後一定解到嘅，係啊。係啊，事後一定解。你即係我哋嗰啲晨早呢個咁樣啊，你唔好諗到咁複雜。即係諗到咁複雜，唔係你諗嘅，係嗰啲即係突然間有神通啊，突然間有第二功能啊，突然間我講啊係啊，佢個男朋友乜啊係啊咁樣，嗰啲先係會可以睇到咁入啊嘛。你連本你都未明，唉。